大家好，歡迎喺睇片之前先訂閱、讚好及分享。如果方便嘅話，請撳埋個鐘仔，有新片出嘅時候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。今日又係同大家講飲茶，嚟到港鐵黃埔站，我哋喺 C、D 出口出，左邊係 D 出口。D 出口係去AEON、九龍君綽酒店同埋海明軒，而 C 出口就會係去 Donkey 同埋壽司郎二期分店。我哋今日要喺 C2 出，C2 係有 lift 坐，我哋直接坐 lift 上去地面。只有一層嘅啫，嚟到地面，睇到極具標誌嘅黃埔號，然後我哋轉左邊，左邊係新光黃埔，我哋行入去新光黃埔地下搭 lift，我哋去右邊坐 lift，睇睇個水牌先，最高都係得3樓。今日我哋要去嘅係2樓，坐咗部觀光 lift，嚟到2樓美食坊，lobby 都唔細，好寬闊，裝修好簡潔，燈光又明亮。坐低開返壺茶，佢哋係用茶包，好大個茶包。沖返壺茶先，睇下今日晨早點心優惠，7點至9點半供應，13蚊一款，假期係會加2蚊。然後仲有張綠色嘅特價點心紙，有超值孖寶33蚊，一共有13款點心配搭。另外仲有19蚊、21蚊、24蚊、27蚊嘅特價點心。左邊仲見到個點心拼盤，一共有6款，每款2件，係60蚊一款。星期6日同假期每款要加3蚊。首先嚟嘅係鹹水角，炸到超級黃色，我覺得佢係翻炸。然後再嚟嘅係蠔皇鮮竹卷，蠔皇鮮竹卷個賣相都唔錯，試下先。啲肉真係鮮甜啦，仲有其他配料呢係爽脆啦，正常味道啦，唔會鹹，亦都唔會覺得油膩。不過我咬到佢好厚好厚嘅鮮竹皮，腐皮超厚啊！大家睇下，呢邊有3、4層，另外一邊嘅料就相對係比較薄咯，但係調味都 OK 咯。跟住睇下呢隻鹹水角，哇，好油，真係好油，試下味先。仲係熱辣辣，睇下咩料？有韭菜啦、肉碎粒、菜脯同埋蝦米，整體味道都唔錯咯。因為仲係好熱咯。
再嚟嘅係鮮蝦菜苗餃。啲菜苗餃呢，完全係冇接花咯，切得好貼啲料咯。嗱，呢粒啊已經係爆咗，我直接開佢嚟睇下有啲咩料。呢隻蝦大隻，原隻蝦，仲有啲蝦碎，跟住啲菜係剁到碎晒啦，個皮都比較腍咯。啲菜仲少過啲蝦咯，嗰一隻蝦多過晒啲菜，仲有啲啲芫荽，整體味道都唔錯。好，睇下而家酒樓嘅整體環境先。台與台之間唔會太逼夾啦，四人台都係好大張啦，唔會坐到黐埋一齊。咁仲有一扇窗係向黃埔好，所以好光嘛。咁裝修都係簡潔明亮。好，而家嚟嘅係潮州粉果，好細粒，感覺上好細粒。因為潮州粉果一般都會係小點同埋唔會太細粒咯，但係呢度好細粒。同鮮蝦菜苗餃一樣啦，個接花係切到同啲料係幾乎齊口，所以係爆咗咯。睇下啲咩料先嚇。佢用嘅應該係菜脯啦、沙葛，咁好明顯呢度係花生，腍嘅，好香不過腍嘅，唔知點解係腍嘅。咁仲有韭菜啦，花生都有幾粒嘅。咁沙葛都唔少啦，蝦米啦一樣啦，仲有中芹啦，呢個皮都幾煙韌，調味都 OK，唔會太鹹，都好味，但好細粒，未見過咁細粒嘅潮州粉果。好啦，最後嚟嘅第五碟點心就係鳳爪排骨飯。隻鳳爪啲醬好豐滿啦，就好足夠啦，唔會乾真真。咁啲排骨望落都係 juicy 啦。我哋呢個飯係加咗豉油嘅，睇下啲飯軟硬適中啦，唔會太濕，亦都唔會太乾。啲料都幾均勻，有6粒排骨，半隻鳳爪。飯係好靚，啲飯真係好香咯，啲排骨唔會腥咯，調味都非常之好，鳳爪排骨飯都係好味嘅。哇，咁快，今日已經係飲完茶㗎啦，落咗單要離開啦。今日呢係假期，茶錢係13蚊。已經係尾聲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訂閱、讚好同分享，多謝大家收看。